唱完一首歌啦，又馬上接第二首歌，好多舊嘢咁做嘅咧。呢個係咧就係除非係同樣嘅調，第一調係一樣咁，呢首歌係 G 嘅，第二首係 G 嘅先可以咁樣啊。如果唔係唔可以繼續噶，你唔繼續你繼續落去咧，另外一首歌度唱或者係太低或者太高嘅，唔得噶啦第二點咧，除咗係同調咧，佢嘅快度咧同埋快慢咧都要最好係一樣呢個係Come on and celebrate， 之後咧佢哋接到另外一首歌㗎所以可以接嘅。呢個係調都唔同，但係咧都爭唔熱。比如講呢個係 E， 呢個係 F。咁樣咧，我哋要同個司琴配搭咯，特別係陳琴咧，或者係打吉他咧講可唔可以兩首歌都放 F？ 兩首歌都用 F 咯。我哋就得咯，兩首歌都用 F 呢個唱完咗就我就接第二首咯，就可以啦。可以嘅，可以改一改，或者太高喎，第一首嘅兩個都放 E 啦，就 OK 啦，係咁咯。或者係兩個 E 咗，唱呢個本嚟 F 嘅唱 E 咪低啲係咪？冇錯，我頭一次係低啲嘅，你唱完咗咧，第二次你就提高個音到 F 再唱就可以啦，因為有多啲變化啦。好仲有第四咧，就係第五啦，係咪啊？第四啦，你要做帶領講咗咯喎，第五咯，第五 OK， 第六最唔應該咧就唱完一首歌之後咧講咗消極話唱完咗，你今日有冇食飯㗎？即係冇力嘅，好唔好睇啊？俾我睇下你嘅西瓜面啊，唔好俾我睇木瓜面啊！呢啲嘢唔好講啊！個人木瓜面就等你洗到佢成為西瓜面嘛，你又俾我睇下西瓜面啦！佢哋講等你整到我有西瓜面咧，本嚟想有西瓜面㗎，你講都唔好㗎啦。所以咧做領唱嘅最好唔好講呢啲嘢，你可以講積極，唔好講消極㗎。你有冇食飯㗎？嘿，睇住我係咪你敬拜神㗎？搞乜嘢啊？唱咁乜嘢咁？呢啲嘢你領唱嘅時候唔好講，一講嘅時候就破壞晒嗰個氣氛啦。你一定要鼓勵嘅，你係嚟帶領嚟鼓勵人啦，你唔係你嚟定人哋嘅罪㗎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就唔好講人哋做得唔好，真係你唱嘅時候Come on and say 都好開心個唱落去，想咩啊？你點樣講？大家係咪尋晚冇好好瞓啊？你咁樣仲冇咩得罪啦，係咪？但係咧你咁講都係又點啊？唔係又點啊？人哋又冇人答你嘅喎，你問嘢冇人答你㗎嘛你應該講我相信我哋可以唱好啲嘅係嗰啲，係咪咧？我哋再唱一次好嘛？我相信大家可以唱好啲嘅。你咁講咧，大家就開心啲啦，係咪啊？大家都知道係啦，頭先好似冇咩用心唱而家要用心啲啦。嗰啲嘢你唔需要講得消極嘅，你要鼓勵嘅啫。我相信我哋可以唱好啲。再唱多一次，到我先喊咗你個，鼓大聲啲，砰砰砰砰，好大。咁再唱好啲啦。所以你要講積極嘅嚇。OK， 第四C 啦，C 在敬拜嘅時候咧，大家敬拜嘅時候咧，你要繼續帶領維持監督聯繫同埋結束唔好盡心咧，好似要冚過人哋嘅敬拜。OK， 你唱敬拜你要大聲，但係大聲大家唱敬拜嘅時候咧，你唔好一邊敬拜嘅時候唱大聲去冚晒佢哋㗎，唔使嘅。緊張你可以細聲啲，聽下會眾有冇唱先。當然啦，我哋教會咧唱歌有冇幾多個咧？嗰啲長者講真咧，你唔好期望佢唱到好似我哋後生嘅人嘅聲啦，因為咧第一佢睇字咧，你唱晒嗰條片睇晒。第一真係㗎，佢睇字都唔知追到邊度去㗎。就算你用嗰個黃色咧點，佢都睇唔到㗎。佢睇到字，啲字好似好識，好熟，好熟啊！真係㗎，佢未必好熟㗎。加上咧，我哋如果唱一啲新嘅歌咧，佢完全唔熟嘅。你講可以學㗎嘛？係唔係？佢年紀慢慢大嘅時候學嘢咧就冇咁快嘅。叫佢唱翻舊牌嘅歌就好快嘅。因為印象深刻，新嘅嘢慢啲嘅，所以你哋後生嘅咧要唱大聲啲，好嗎？大聲啲嚇。所以咧就第三啦，本身咧應該完全投入敬拜下，你帶領敬拜人要投入敬拜下。OK， 求聖靈帶領同埋感動。少有其特別嘅歌有唱。呢個就有時你領下嘅時候咧，有特別嘅嘢歌要唱喎，但係你又冇預備到喎，點好咧咁啊？如果有聖靈感動，你都可以嘅。所以點解有啲教會咧係咪？佢哋放咗呢個叫 PowerPoint 咧，一整死咗咧，就冇得變㗎啦。
好似我哋教會，我放喺嗰度咧就係你臨時講，我有感動要唱另外一首歌，係我哋冇預備到嘅，冇練習過嘅，但我有感動唱，馬上打，我哋唱嘅司琴馬上得就可以。所以咁樣會好特別嘅就係你會感受到咧，雖然人就計劃咗，人已經預備好咗，但係當我哋敬拜神嘅時候，我哋仲係敏感聖靈嘅感動，因為聖靈一感動你咧，唔好驚邊個會唔中意，牧師會唔中意。呢個感動好唔好？我哋喺呢個時候要唱另外一首歌，我冇預備到，但係我有感動我要唱，好唔好？好，大家喺呢度揾一個能夠打出嚟，司琴就快啲馬上唱。哇！你發覺到咁樣嘅聚會咧，嗰個敬拜氣氛好唔同。嗰首歌會 OK， 每一個敬拜嘅時候咧，計個5首歌到6首歌咧，通常咧有一首歌咧係上帝會特別讓嗰首歌咧佢哋做感動。所以你帶領嘅時候，你要知道，通常咧係到第3、第4個階段嘅時候咧，有一首歌咧會大家好投入嘅，唱到好投入嘅。咁嗰首歌你唔好唱2次就結束啦，就唱多幾次都唔好唱乾嘅。咁你用唱嘅人咧，你一個感動，好似個味道仲未唱晒出嚟，仲想唱啲就話唔好意思，同黃師講咗唱2次，唔好再嚟，唔使嘅，你咁樣就咩咧？唱翻第1節。從頭嚟過 ，OK 明白？你咁樣我就知道啊，從頭嚟過咁我哋要副歌再多一次咧，頭先講2次嘛，而家唱完2次嘅咯喎，應該結束咯。你想再唱多一次，你就咁樣咯。咁我知啦，C 叫 chorus 你咁樣放嘅時候咧，打鼓就知，我就知啦。哦，佢都知道我 chorus 係咁啊，你講下，差唔多未唱晒啦，副歌差唔多唱晒最尾1節嘅啦，你就咁樣就講再唱翻副歌一次，大家就嚟啦。所以可以繼續嘅，咁最尾1節咧，最尾一節多一節咧，咁樣最尾1節最尾1節咁嘅姿勢，大家就知道哦，最尾1節啦，之後咧咁樣就係要結束啦，結束。所以咁樣咧，你大家就可以知道啦，點樣？好有時咧，啲敬拜唱完咗啦，我哋教會就算未嚟入到咁階段咧，就係大家會敬拜會眯埋眼敬拜嘅，有啲教會就會敬拜到一段時間。你唔使驚，會安靜嘅，大家會好分得安靜。主繼續做咩咧？咁我哋領唱又會一下，要講一啲嘢，或者係唱第2首，或者係做咩咧？但係咧，你又感受到俾大家一個時間安靜喺神面前都幾好嘅。你唔使理咯，眯埋眼你都眯埋眼，安靜。呢個安靜好可怕嘅喎。有啲人咧就喺個座位咧好唔自在咯，聽講會嘅，忽然間咧就大家知道，我係做緊咩？敬拜神，所以就分大家眯埋眼，集中喺神嗰度。喺個時候咧，有時咧有啲人就會聖靈感動講方言、分方言咁樣，屬靈恩賜嘅彰顯。有時咧就喺度敬拜嘅時候，忽然有啲人就感受到神嘅觸摸、神嘅説話，所以有時安靜咧唔使驚啊。當然唔好安靜到成半個鐘啊，個個都同班車喺度。剛才幾秒鐘，嗰個幾秒鐘好似好耐咁樣，但係幾秒鐘。好，繼續啦，第5啦，要對聖靈嘅感動和咩？和嗰個流程嗰個流動，感動同埋流動敏感。感動就係聖靈會感動你，俾你一句説話，俾你一個訊息，俾你一個感動，或者係講一啲鼓勵嘅話。聖靈感動，我而家講方言咩但係咧流動咧 ，the flow，the touch and the flow 就係講你發覺到依家咧聖靈咧喺我哋當中，我哋敬拜緊嘅時候咧，呢個流動聖靈嘅流動觸摸緊，所以領唱嘅人咧唔好自己陶醉啫自己唱都唔睇嗰啲人㗎，你要睇下㗎嗰啲人，有啲人係唱到好投入咧，好感動，流眼淚話。你講，我哋就唱第2首啦。因為感動嘅時候去唱第2首，就醒啦，爭眼泥啊，掃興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你要睇㗎。咁我哋知道人聖靈嘅感動，你都感受到嘅。有時你要領唱，你企喺嗰度咧，你嘅身體會有啲反應，好似好多特別嘅感覺咧，就好似。